會今日就要開箱呢個 Pokemon Day 30週年禮盒啊！咁咧我就已經係喺亞馬遜嗰度買咗差唔多1個星期嘅啦。咁咧就忍到依家今日先至開。咁咧呢張比卡超咧可以睇到咧非常之靚。事不宜遲，即刻開箱。咁咧我拍片咧，因為我見網上面好多評價咧就話開箱嗰陣時咧就要影住，因為好大機會啊，都會係有重封嘅機會。咁所以如果拍住片咧有個記錄咧，咁就可以 send 翻俾亞馬遜嗰邊做一個退款啊。咁我希望我呢個就冇重封啦。OK， 好，開一開先。咁咧入邊就有一個 con 啦，剪嘅非常之靚。後邊咧就係黑色嘅。咁咧就仲有張 promo card 啦。哇！30週年比卡超，好靚喎！呢個品質，我覺得呢張可以 PSA 10啊，入個肚。因為美版嘅卡咧印刷就真係麻麻地。而且啲卡包咧同日版係唔同嘅，美版咧係冇保底嘅，所以咧可能我開晒成箱咧，唯一比較值錢咧就係呢張比卡超。咁我希望當然最想中到就係噴火龍嘅 SIR 啦。咁咧就有3包卡包，3包，2包係 M2， 一包咧就係 Mega Evolution。好，戴個手套先，上一上儀式感。好。事不宜遲，開咗個 Mega Evolution 先，睇下佢用啲乜。佢個包裝都係正常嘅喎，唔係重封嘅喎。好啦，第一包，睇下個曲卡先。OK， 好，嚟啦。第一包會中咩卡咧？哇！呢張幾靚，嚟啦！到底會中咩卡咧？星呢糖、雷公、火 energy， 好，第一包唔結，第二包啦。我想中噴火龍嘅 SIR 啊！好，照舊。曲卡，好嚟啦！咁一閃咧，中唔中？第二包都係冇嘅。好啦。last 一包，所有希望都擺晒喺呢一包卡包裏面。噴火龍 ，come on！ 好，噴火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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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又係呢一個。有冇噴火龍啊？哇！呢張R63，最尾成盒最靚就係呢一張。KO